安。小事啊，黐線！邵氏片場大閘保安交收，即係話有保安咯。嗰度入邊就開緊啦，Audio 嗰度咪開緊咯。但係呢度入邊呢嚿嘢全部都係荒廢咗㗎啦，荒廢咗㗎，全部都3級、2級歷史嚟㗎。飛入去冇問題㗎，唔行到入去嘅話，呢度其實行咗下去啊。落雨啊嘛，但係等咯，行咯，企喺度。唔使落去米喎。我哋行過嗰邊等啦，你企喺呢個位好礙眼嘅，你企喺邊個嗰邊啊？邊？藍色嗰個家庭嗰度縫入邊啊！你企喺度好礙眼，等人哋行過嚟問你咩事？避雨啊嘛。避雨你真係把遮喎，係嘛？唔俾得雨㗎，收遮㗎啦。呢個飛落去。梗係入唔到啦。哇！唔凍啊！咪就算放紅白，我都唔知喺邊度起飛。對面咯。嚇？住宅嚟啊！我跟俾人。對面呢度啊！嚇？對面呢度咯。邊度對面啊？呢度嘅黃色牌後面咪得咯。崗頂喎。邊個崗亭啊？呢度崗頂。佢呢個位望唔到嘅應該，佢直望就望到，即係點望到呢個位？嗰度係門口嚟喎，我走遠啲啦。嗰條嘢。停住先算啦。呢嚿嘢啫嘛，都唔係都去到嘅全部。睇個勢就冇咁快停啊！附近有冇嘢可以坐低飲下嘢㗎？好似冇咯。頭先有冇嗰個做乜嘢？行過去睇下咯，問下咯。唔係，可能前面嘅茶餐廳嘅右邊。唔係話，有巴士嚟嗰度嘅，嗰個 M 喎。係啊，頭先咪話俾你聽半邊村落咯，你又要咩村啊？你真係去邊啫？水邊村啊？行喎。水邊村啊，5分鐘啦行過嚟，但係我哋而家呢度行過嚟3分鐘啫喎。我跟個搭巴士啦，環境得唔得咧？你而家行過去咯，你咪屙尿先啊！擔遮先啦，跟住啊，停咗你個頭啊，落緊啊！一睇就睇到啦，停咗雨。咁樣怪，到你個打劫小丑怪，行翻上嚟啦！啲人一路好怪咁樣推咁樣，黐推線！唔得咁怪噶嘛？呢件衫又鬆喎，你真係鬆曬。我肥咗，你係瘦咗？唔係啊，呢件衫不嬲都鬆嘅。減肥啊！聽日要咁食嘅。我差都唔買啊！早餐都唔買啊，但係你叫咗你阿媽買咯。個咩就餐嚟嘅。咩唔知咩湯咩酒飯啊嘛啊！你係咪實？呢度已經係個線散咗啦。呢度飛入去咪得咯。嚇！但係落雨啊嘛。我知啊，即係我話如果真係要飛，呢個係咩？咁啊1M 個巴士係轉入去再轉翻出嚟嘅，呢個有巴士叫水邊村。咁我哋行入先睇到。我話去搭巴士啫嘛，大佬，我哋個樣好可疑咩？少少啦。呢度成個更亭喺度，洗手間問下先。可唔可以坐低飲嘢？可唔可以坐低度飲嘢啊？可唔可以會唔會又急尿？有冇凳啊？10個3。但係咧，我頭先睇咧，1個月前先有人入過去嘅喎。有啲人點入嘅咧？你問下我睇啲人。